雲端高精全球會議。我哋今日嘅主講嘉賓，佢曾經擔任跨國企業嘅高管，17年嘅企業生涯令佢走遍全球。佢有豐富市場營銷經驗，身兼多職嘅佢，渴望同時擁有時間、財務同埋心靈嘅自由。為咗實現佢嘅夢想，2013年佢毅然決定放棄佢嘅高薪嘅職位，轉換事業跑道，喺捷斯環球全力發展。而家佢嘅事業已經發展至亞洲、澳洲、歐洲超過15個國家同地區，更加喺去年嘅2015年，佢完成佢嘅心願，由新加坡移民至澳洲。而家就等我哋邀請我哋嘅紅寶石總裁 Joanne John 同你分享。大家好，全世界嘅捷斯嘅夥伴，仲有我哋第一次嚟參加我哋呢個空中嘅呢個視頻視頻啊。其實我平時咧都唔係好少，都係好少話廣東話嘅。咁今日咧由我嚟同你哋分享咧，希望大家唔會聽到好辛苦吓。其實咧今日咧我真係覺得我非常之榮幸有咁樣個機會同大家分享我喺做呢個事業嘅少少嘅心得同埋經驗。咁今日咧，與其講我喺呢度做培訓咧，不如講我係同大家分享我喺呢幾年做呢個生意咧，我學到啲乜嘢。其實呢個生意咧係一個非常之有意思嘅生意吓，我覺得，因為我離開咗打工嘅一個工作咧，我就自己第一次創業。咁喺創業嘅過程當中，其實有好多嘢要學，因為我係屬於我哋頭先好多個分享者，尤其係 Chloe 講嘅嗰啲知識分子啊，即係讀好多書嘅人，好中意咧將啲好簡單啲嘢咧搞到非常非常之複雜吓。咁其實我今日同大家要分享嘅呢個主題咧，係好多人咧已經日日都喺做緊嘅，不過或者你未必睇到，原來我哋做呢個生意咧，就係掌握咁樣一個簡單嘅一樣嘢，就可以做得好大。咁咧，我就依家咧就同大家分享下我為大家準備嘅一些資料。OK， 好啦，希望大家睇得到吓。咁今日咧，我嘅主題咧係同大家分享如何用問題嚟啟動你嘅生意。咁究竟咧，我哋喺呢個事業係做啲乜嘢咧？咁今日呢個主題對我嚟講咧，係一個俾我一個機會，真正去回憶我呢幾年行落嚟學到啲乜嘢。其實我學到好多好多嘢，我覺得呢幾年我成個人都成長咗好多。頭先我哋聽到好多位嘅來自唔同背景、唔同國家嘅夥伴啦，有 Jack 啦，有阿龍啦，有 Chloe 啊，仲有 Gloria。全部嘅人咧都提到一點，就係喺我呢個生意，我哋呢個生意呢個平台喺呢個大家庭 USGS 當中，我哋獲得最大嘅收穫咧，就係個人嘅成長。咁喺呢個事業，究竟我哋做啲乜嘢咧？其實我哋都知嘅，不過我就簡單再重複，俾大家有一個正確嘅心態嚟聽。今日我同大家分享嘅呢啲信息吓。咁我哋喺呢個事業當中做啲乜嘢？第一個工作咧就係通過增援嘅英文，我哋話 recruit 嚟建立一個全球嘅分銷嘅網絡。咁我哋 recruit 啲乜人咧？我哋要邀請啲乜人嚟加入我哋呢個大家庭？基本上有兩種人。第一種人咧就係消費者啦。咁消費者本身就係或者睇明中意我哋嘅產品，不過冇意思要經營呢個事業嘅朋友，呢啲冇問題。消費者我哋無人嘅歡迎。咁梗係仲有啲朋友咧，佢哋有啲眼光，有啲需求，喺同啱嘅時候同佢講到呢個平台，去睇中，想轉變佢嘅生活，所以咧就願意去做呢個生意。咁呢兩種人咧，其實成個過程當中咧，佢哋唔係一個樣嘅意思，即係話咧，我發覺我有啲朋友咧，當初開始話好啊，我哋一齊做呢個生意啊，不過咧行落嚟咧，佢哋就唔見人噶啦。咁我有兩個 partner 咧，依家非常之努力喺做緊佢哋嘅生意。喺2-3年前咧，佢哋加入嘅時候係完全冇心要做呢個生意嘅。所以呢兩種人咧，你冇睇佢好似頭先
我哋嘅分享者講咁，你冇睇佢表面究竟係咩？其實咧，我哋每一個人嘅生活咧，喺過程當中，我哋嘅狀態、我哋嘅情況都會有改善，都有改變嘅呢個可能嚇。咁咧，我哋喺做呢個事業最重要嘅就係要了解，你喺做呢個事業嘅上成個過程當中咧，其實你就係要揾，就係要大量嘅篩選出企業家。咁我哋第二同第三個步驟咧，就係要教我哋嘅朋友啊，加入咗我哋個團隊之後，點樣去增援。咁之後咧，再教佢哋點樣去教佢哋嘅朋友去增援。咁今日我哋嘅分享嘅主題咧，其實咧就重心咧係放咗喺第一個部分嘅。點解我哋要用問問題呢個方法嚟啟動你嘅事業咧？有一個好重要對我嚟講，我當初開始做呢個事業嘅時候咧，因為我未完全睇得明白，又未完全睇得懂，甚至乎因為唔明白，因為好自以為是啊吓，所以咧就一直定位都唔好清楚。其實我哋究竟係咩定位咧？咁頭先我真係好感恩 Chloe， 真係講得好明白。我哋個雙鑽石 Chloe 咧就話，我哋係企業家，咁我哋有好多人其實開始嘅時候咧，或者係因為受到我哋產品嘅感動啦，或者自己用咗產品之後咧，覺得啲產品真係好好，所以咧就忍不住咧要同我哋身邊嘅朋友去分享。不過無形中咧，我哋咧就將自己轉成咗一個推銷員。一個推銷員其實本身係冇咩問題嘅，不過咧，你如果開口的口都係話產品有幾好，有幾叻，有幾可以救到人嘅生命嘅話咧，咁你吸引到嘅人咧，大部分都係消費者嚟嘅。咁我哋要做事業，我哋要揾嘅人咧，我哋要揾企業家。其實好多嘅鑽石嘅領袖，好多我哋嘅系統入邊嘅領袖同我哋分享，就好多唔同嘅機會上都有講呢句話嘅。我哋唔需要揾好大班人同我哋一齊嚟做呢樣嘢，我哋要揾嘅咧係真心要改變自己嘅生活，願意改變自己生活嘅人一齊嚟做一件事。咁究竟乜嘢係企業家咧？咁好多人啦都對企業家呢三個字咧有佢哋自己嘅體會啦。咁我本身咧係一直都係打工一族嘅，所以對企業家咧或者我嘅認識咧，唔係喺做過實踐之中咧學到嘅，係睇我以前啲客，我以前同我一齊做工啲老闆啦，咁對佢哋嚟話喺佢哋身上，我學到乜嘢係企業家。不過我做咗呢個行業之後咧，我本身非常之中意其中一個老師，佢係一個創富教練 T. Harv Eker 嘅一個對entrepreneur 即係企業家嘅一個認識啊。咁英文咧佢就寫 The definition of an entrepreneur is a person who solves problems for people at a profit。即係直接啲講，如果我哋簡單啲翻譯嘅話咧，意思即係話一個企業家咧係通過幫助其他人解決佢哋嘅問題嚟獲得經濟嘅利益。我哋做呢個生意其實咧就係要咁樣抱住一個咁嘅心態，我哋係嚟幫人解決問題嘅，我哋唔係嚟賣產品嘅。你可以賣產品，不過我建議大家考慮下，或者做企業家俾你重大嘅發展嘅空間。我哋企業家嘅工作，其實好多人對企業家都覺得係一份好偉大嘅工作，而且好煩嘅工作。尤其係如果你有做過傳統生意嘅，或者身邊有人做過傳統生意，大家對企業家呢三個字咧，或者會有啲驚驚地。好似我自己都係咁，一直咧都冇諗過要創業，因為都覺得創業係好辛苦嘅一件事。不過我哋喺捷思呢一個完全唔一樣嘅全新嘅國際創業平台咧，係一個全新嘅環境。我哋對我哋嘅工作要有一個正確嘅認識。咁呢幾年咧，我自己學到咧，其實咧呢個事業可以好輕鬆就可以做得好大。我啱啱開始嘅時候就係因為一切由簡單變複雜，搞到自己咧都唔係好清楚自己做緊啲乜嘢。不過咧，依家慢慢學，一直冇放棄學習嘅機會。我終於都睇到少少嘅曙光。其實我哋嘅工作就係通過同朋友傾偈，
問問題嚟揾出佢哋嘅需求同缺口。其實咧，好多時候我哋身邊有好多嘅朋友、親朋好友，佢哋都係對生活有啲要求啊。咁我哋本身咧，或者係打工又好，或者係創業又好，都未必可以直接幫到佢哋。不過喺哲思呢個平台，我哋依家有呢個機會。不過好多時候咧，我哋如果要去幫人咧，首先我哋要明白佢有乜嘢需求，要根據佢嘅需求咧嚟提供一個解決嘅方案。就好簡單話啦，如果我哋咧係你約咗一個朋友飲咖啡，個朋友遲到，你有20分鐘嘅時間，你係一個好靚嘅 shopping mall，咁咧你就喺度行下打發時間啦。你行入一間店嘅時候，如果你嘅心係完全冇想買嘢嘅話，如果嗰個服務人靠近你嘅時候咧，佢就問你想買啲乜嘢啊？咁你未答佢咧，佢就一直同你講喺店入邊有咩好，有咩靚嘅嘢，你都會覺得好煩。你會覺得我其實都唔需要呢啲嘢，我唔想聽呢個人喺度講好多嘢，咁你或者都會離開嗰間店。不過如果你行入嗰間店咧，係因為你自己有所求。你想買一對鞋，你想買一個皮包，你想買一件衫，你行入嗰間店嘅時候咧，對方問你我點可以幫到你？你會同佢講，我想買一個紅色嘅鞋，我要着返工着嘅，我要買一個點嘅皮包。如果你可以通過問問題了解對方需要乜嘢嘅話咧，你只可以更好嘅幫到對方。所以其實我覺得我哋咧喺哲思咧係非常之幸福嘅，因為我哋比好多人咧都先了解，其實我哋嘅生活係掌握喺我哋自己嘅手上嘅，係掌握喺我哋點掌握喺自己嘅手上咧。因為喺通過哲思，我哋唔單止有一個非常之好嘅平台，我哋仲有我哋嘅團隊 USGS 呢個系統，可以教我哋點樣用到呢個平台最大嘅優勢嚟為自己嘅生活增添價值。所以對我嚟講咧，我哋咧好多人其實要了解一個好簡單嘅道理，我哋就係一個 messenger， 就係一個信息嘅傳達人。我哋依家手上有好多嘅信息，關於點樣改變生活，點樣賺錢，點樣可以做得開心，一邊做一邊賺錢，一邊開心，咁樣嘅一個生活嘅方式，我哋依家明白、了解、知道點去達到呢咁樣一個人生嘅一個境界。咁我哋咧嘅工作就係要同我哋身邊嘅人去分享，成個過程咧講翻頭先2個字，就係篩選。呢個篩選嘅過程，其實我哋唔係要所有嘅同我哋所有分享嘅朋友都一定要加入，我哋要揾乜嘢人，我哋要揾啱嘅人，同我哋一齊做一樣啱嘅事。成個溝通嘅過程咧，我覺得其實我哋好多人咧做呢個事嘅時候，包括我自己啊，啱啱開始嘅時候。No matter whether 你明唔明白究竟哲思係乜嘢，究竟你呢個商機係乜嘢，或者你已經明白咗，同人溝通嘅過程咧，其實係一個雙向嘅交流，有人聽，有人講。不過好多時候，包括我自己啊，因為我哋非常之興奮，我哋覺得哎呀呢樣嘢實在太好，一定要同我哋身邊嘅人講得好清楚、好明白。咁我哋咧逢人就講。唔啱嘅又講，唔啱嘅又講，全部講晒。咁其實咁樣嘅溝通嘅方法咧，係單方面嘅。由我嘅角度嚟睇咧，我哋係由我哋自己嘅角度出發，去同對方講我哋想講嘅話，或者我哋想講哲思有幾好，產品有幾好，平台有幾好，團隊有幾好。你講晒之後咧，喺度傻傻咁笑嘅人，點啊？你覺得好唔好啊？咁對方咧未必會認同你所講啲嘢，因為佢話。你傻咗啊？俾人洗腦啊？咁咧，你無形中都將自己咧轉成一個推銷員。推銷呢2個字好得意，我覺得，因為咧你睇個中文字，一個推，一個銷，一個係賣嘢，一個係推。我有我嘅信息，我依家全部推到你嗰度，你買唔買呢樣嘢咧？咁好多人咧未必會聽得明，甚至乎聽你講咗咁多。佢唔單止聽唔明咧，仲覺得成個過程好似你想喺佢嘅身上得到啲好處，有好多人咧會覺得好唔舒服。另外一個睇法就係我哋喺溝通嘅過程咧，
我哋個出發點係好重要嘅。好多時候咧，我哋同人哋分享，最終梗係希望對方會加入我哋嘅團隊。有啲人咧就話：你唔加入冇相干，買啲產品去用啊。咁其實咁嘅祈禱心好重咧，會將成個溝通嘅過程咧，俾大家嘅感覺就係好唔自然、好唔舒服。我相信大家都有喺我哋生意以外，喺生活中都曾經有個咁嘅感覺。所以如果你諗下，我哋自己喺做呢個生意嘅時候咧，好緊要嘅咧就係一定要記得，我哋同人溝通嘅時候，要俾人一種好舒服、即係好自然、好順其自然嘅一個感覺，咁對方至願意同你有一個交流、一個溝通。咁其實我覺得呢句話咧係喺一個朋友身上學到嘅，真係一句話一針見血下。我哋講，我哋嘅生意咧就係想揾想要改變現狀嘅朋友，而唔係揾你認為需要嘅朋友。咁頭先我哋嘅分享者，尤其係 Chloe， 佢都有提到呢樣嘢，真係雙鑽石咧就係有智慧嘅。我覺得Chloe 我識又係都係喺平台入邊識嘅。咁識佢嘅時候，真係覺得係好簡單一個女人嚇。不過咧，依家嘅 Chloe 完全唔一樣咗啦，因為咧佢頭先都有睇到，佢頭先都有提到呢樣嘢。其實我哋身邊係咪好多我哋覺得佢需要嘅朋友咧？好似或者你會識到啲工作唔順心嚇，成日都話我想換工作，不過換唔到，揾唔到工，或者咧做生意做得好唔開心，壓力好大，健康又唔得。冇時間，有錢冇時間，冇錢又冇時間，又冇咗健康。我哋身邊係咪有啲咁嘅人咧？其實都有㗎。當初我開始做呢個生意嘅時候，我第一個諗到嘅人其實係我家姐。我家姐咧大我13歲，咁今年我43啦，佢都50幾啦。咁我係4年半前咧接觸哲思嘅。我第一個諗到嘅就係佢，點解咧？因為我家姐由佢20幾歲嘅時候，年輕嘅時候咧，佢就開始做美容師，一雙手。一日只可以幫幾多位客做美容啊？一對手一次只可以有一個客，一日最多俾佢做4、5個。佢要做幾多個美容，做幾多個 treatment，至可能賺到佢要賺嘅錢，俾佢嘅細佬哥，俾佢自己過更好嘅生活。所以當初我係錫家姐，我第一個同佢講：家姐，你一定要做呢個生意，呢個生意點好，你信我啦，你加入同我一齊做啊！我家姐第一個反應就係唔做，你冇同我講呢樣嘢，我唔想知。我嗰陣時聽咗之後，我好心痛。我諗，點解你唔明白？其實我係想幫你咧。點解咧？我哋仲因為呢件事咧，兩個人咧有一段時間其實都冇話講嘅。我一諗到就心痛，佢咧就逼開我，咁就唔會有嘢講。不過慢慢咧，其實我都開始明白，唔係去。唔要做呢個生意，係其實我唔明白，佢雖然喺我眼中係有需求，不過佢未必想要改變。有需求嘅人咧，有啲人佢哋知道自己有需求嘅，不過又唔願意改變。你身邊有冇咁嘅人啊？例如你遇到一個日日都同你講，佢好唔中意佢自己做嘅嗰份工，不過你話你做得工唔開心，你就唔好做啦，辭職啊，搵多一份啦。佢嘅反應就唔得，我辭咗工，我冇錢又冇飯食，屋企又冇得照顧，得好多嘢講。咁我哋嘅生意咧，簡單嚟講就係要揾，知道自己需要啲乜嘢，有理想有要求，去自己想要改變現狀嘅朋友，呢啲人只係我哋真正想合作嘅，有機會同人合作嘅人。我哋咧一定要尊重對方嘅選擇權。唔得喺之前咧就幫對方決定晒一切，所以呢個咧係我唔單止係我家姐吓，喺我其他嘅朋友身上咧，其實我唔知點解，你越親嘅朋友越親嘅人咧，或者你越愛對方，所以咧你就越會希望會俾到佢希望，會幫到佢改變你嘅生活。咁其實如果我哋轉變下我哋嘅睇法咧，我哋會心都會平常心啲，做啲比較開心啲嘢。咁頭先都有講到啦，溝通對我嚟講咧係一個雙方嘅一個過程。咁講呢樣嘢咧，其實我哋等一陣會講。我哋講啲乜嘢咧？我哋問問題。咁其實聽呢樣嘢，我睇到呢樣嘢嘅時候咧，我係
喺準備呢個 PowerPoint 嘅時候，我睇到呢個中文字。我本身咧係學簡體嘅，不過我知道聽嘅繁體係咁樣寫嘅。我曾經聽過一位老師咧同大家咁樣分享，我想同大家都分享下呢個聽嘅藝術啊嚇。大約就係我哋寫呢個聽字咧，其實呢個聽字可以分幾個步驟嘅。啲耳仔呢個字咧，即係話我哋可以一定要用我哋嘅耳朵去聽對方講啲乜嘢。咁嘅十目咧就係全神貫注去。真係用心去聽對方講啲乜嘢，下低就係一同一個心字，一心去聆聽，用心去聆聽對方想講啲乜嘢。咁最後咧就係有一個王字。咁你分呢個步驟嘅時候咧，你可以當呢個人咧，其實佢就係一個王，佢就係一個皇上，佢係好重要嘅，係開口講啲嘢咧，你要重視對方所說嘅每一句話。我覺得咁樣嚟睇咧，其實溝通咧係兩方面嘅，你除咗講以外。其實80%咧，如果你聽到佢講啲嘢，咁我哋呢個事咧就好簡單，好容易做落去。咁我哋問問題，究竟有咩利益咧？其實咧，好多人話：哎呀，Joanne，我唔識講啊，我唔似你咁識講嘢㗎。你一開口就可以講得好靚。我講咁你唔使講，你問問題，因為問問題咧係最好嘅對話。點解咧？因為問問題可以幫你得到你要嘅資訊。你第一可以了解對方佢要乜嘢，喺什麼地方需要幫助，咁你只可以幫到佢噶嘛。如果你唔知道佢需要乜嘢，你點幫佢啊？你就好似一個盲人咁喺度一直講，但其實佢乜都唔需要嘅話，咁你點講啊？問題其實係關心對方嗰個表現嚟嘅。大部分嘅人啦，你問心自己問下下，我哋係咪都中意對方？中意我哋身邊嘅人，關心下，問下問題。你而家點啊？身體好唔好啊？工作做得順唔順心啊？呢啲嘢係好自然，對我哋每一個人嚟講。簡單啲講咧，你問問題，當對方覺得你係關心佢嘅時候咧，佢會中意你，而且咧會化解對方對你嘅一個抗拒。即係你講啲乜嘢咧，或者係未必係要聽嘅，不過慢慢去覺得其實你同佢對話交流嘅中心咧係佢，咁佢就會慢慢嘅將佢自己嘅嗰個defense 啊，即係冇咁有壓力。咁我哋喺呢個事業當中咧，問問題都可以幫助到你篩選你嘅合作嘅夥伴。究竟你想點樣嘅人同你一齊合作咧？你通過問問題咧，你就可以睇到呢個人，佢喺答你嘅過程當中，你會對呢個人更多嘅了解，或者你係想揾一個想要改變、對生活有期望、有要求嘅人。咁你問問題，佢講俾你聽，咁你咪知道佢究竟係一個咩人啦。咁呢個人想唔想改變啦？呢個人有冇上進心啦？呢個人係平時睇嘢處事處人處理事嘅時候咧，對待人嘅時候又係點一個人啦？你可以通過問問題嘅成個過程咧，你唔使講太多噶，你問到啱嘅問題咧，佢就會答到你，係俾你嘅資訊咧足夠你慢慢嚟篩選呢個係咪你想同你一齊合作嘅朋友。咁我哋篩選嘅第一個階段咧，就係揾到對方有興趣嘅話題。咁好多人啦，或者對錢係非常之有興趣嘅，不過咧係未必缺錢，或者佢冇興趣賺錢。就好似當初我有個好好嘅朋友，有20年前啦，嗰陣時我啱啱出嚟做工嘅時候咧，佢問過我一句話：你有冇諗過自己當老闆？我嘅反應好快，第一句話就係冇啦，老闆好煩嘅，我真係打工好啦。後來我至明白，原來咧係加入咗一間傳銷嘅公司，所以佢嗰陣時係想 recruit 我。不過我咁樣一答落去咧，之後我都冇聽過佢講其他啲嘢。我從來唔知道原來佢喺呢個行業發展，最後咧佢做得好好嘅時候，我至鬧佢有冇搞錯啊？發展得咁好冇揾我？佢講你唔記得啊？當初我問過你一句，想唔想自己做老闆？你話要打工啊嘛。所以咧，我哋同人傾偈嘅時候咧，其實任何嘢都可以係一個缺口嘅發覺點嚟嘅。不過普通嚟講咧，我哋會建議我哋平時同朋友
傾偈嘅時候會傾啲乜嘢咧？其實我哋唔做呢個生意嘅時候咧，我哋傾得好順暢㗎。我哋會話家庭啦，我哋會話工作啦，平時去邊度玩啊，有冇出國啊，或者錢夠唔夠用啊？有細佬哥嘅話幾多歲啊？哎呀，10幾歲就上大學㗎啦。咁呢啲嘢其實係好自然，係我哋日常咧同人哋溝通嘅時候都會講到啲嘢嘅，甚至乎會講到我哋嘅夢想、我哋嘅憧憬，我哋希望我哋下一代可以點。好似我當初我朋友同我講嘅時候咧，我同佢講過一句話，我而家做工雖然係好安逸嚇，咁都情況都算 OK。不過咧，我諗我唔想就係未來嘅20年咧繼續咁樣嘅生活。不過我又唔知道要做乜嘢喎，所以我講咗咁樣一樣嘢咧，佢之後慢慢至話俾我聽，其實咧仲有其他嘅出路。咁如果你喺揾到對方個缺口嘅時候咧，對方同你講，其實我個仔明年就要上大學噶啦，佢要話去英國讀書，我依家咧就係煩惱冇呢一筆錢，或者哎呀呢個生意真係好難做啊，越做越辛苦啊，好似頭先阿龍咁講，佢做嘅企業咧，其實係一個下降嘅一個企業嚟嘅，再行落去咧，或者會越做越難做嘅。咁呢一個時候咧，當對方承認自己有缺口嘅時候，唔係你認為佢有缺口嘅時候，呢個好重要。唔係你覺得哎呀係啦，就係錢，佢需要錢。哇，佢7年都冇出國去玩啊，就好似阿 Patrick 咁，我哋鑽石 Patrick 7年都冇同個老婆同仔女一齊出過國啊。佢需要時間，需要錢，需要幫佢改變佢嘅生活，你就跳入去講，唔好咁。其實咧，你呢個時候咧，可以簡單嘅問佢一句話：如果我揾到一個方法可以 fill in the blanks，你自己話睇佢個缺口係乜嘢，你就話啦。或者係如果係一個打工人士想揾出路嘅話，你可以話：如果我揾到一個方法可以幫你轉型，可以幫你改變你依家嘅生活嘅狀態，你要唔要？我覺得其實呢句話最俾力嘅4個字係後邊嗰4個字，就係個問題，你要唔要？因為咧，好多人就算你直接同佢講自私有幾好，佢未必要。如果佢唔要，你點解要同佢講咧？係咪嘥氣？所以咧，如果你了解到對方嘅缺口之後，你用咁樣一句話：如果我揾到一個方法可以幫到你，有更多嘅時間、更多金錢、更多嘅可以提高你嘅生活嘅素質，可以俾你機會帶你嘅全家人一齊出去玩又唔使錢，可以俾你完成你嘅夢想，你要唔要？問咗呢個問題之後咧，千祈唔好自己問自己答，俾對方一個機會回答你，俾佢自己揀，佢究竟要唔要？咁有啲人一定會話。唔使啦，我而家覺得咪咁啦。哎呀，人生好有限噶啦，可以點啊？如果係咁嘅一個答案嘅話咧，OK，你就知道呢個人未準備好接受你要俾佢嘅資訊，咁你就唔使再講落去，或者時間未到。不過如果呢個人佢話好啊，如果真係有機會俾佢改變你嘅生活嘅話咧，你依家就可以。用我哋嘅系統嘅工具，尤其係我哋依家 YouTube 嘅專屬嘅頻道啊，就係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official channel 上邊有幾個新嘅工具，我本身係好中意嘅。我依家都用緊呢啲嘢，我教我團隊都係咁用。對方話好，我想多了解，你講多啲啊。咁你可以問佢一個問題，下一個問題咧就係有一個平台或者可以讓你改變你一生。你願唔願意睇一個短片？咁呢句話咧，你冇睇係簡簡單單。其實呢一個問題咧係好有力噶。點解咧？因為咧佢係一個假設性嘅問題，佢唔係一個你幫佢決定咗，佢一定要做呢個平台。你係問佢，如果有一個平台，也許即係或者可以讓你改變你嘅一生。你願唔願意睇一個短片啊？改變一生同睇短片兩者之間梗係爭好遠嘅。不過如果佢願意睇一個短片，而獲到一個機會，重新去體驗佢嘅生活，重新去睇
或者我嘅生活真嘅可以改變，咁其實你就做咗一件好事，真係一件好事，因為你幫佢睇到係依家生活狀態以外嘅一個可能性。我哋好多人生活嘅時候都係生活喺所有嘅情況當中呢樣嘢，因為有呢樣嘢所以唔做得，因為有一份工所以唔出去玩得，因為有咁所以有好多嘅限制嘅因素。不過如果一個短片可以幫佢睇到新嘅思維，可以幫佢突破佢依家生活覺得有冇希望，咁你覺唔覺得呢一個問題真係問得好啊？如果你真係因為呢個問題可以幫佢開始改變佢一生嘅呢個過程，值唔值得問啊？咁我哋問呢個問題咧，最重要嘅目的就係要打開對方嘅思維，睇佢可唔可以接受新嘅事物。如果佢唔可以接受嘅話咧，我哋再講都冇用。至少呢個人究竟會唔會好奇，佢會唔會想要了解更多？咁一個過程咧，其實好簡單。你問咗呢個問題之後，佢話好啊，咩短片啊？有幾耐啊？好簡單嘅喎。我哋依家有一個 New Paradigm World Trend，就係依家啱啱創業新典範咧，1月嘅創業新典範嘅嗰個 opening 嘅 video New Paradigm。依家呢個 video 3分鐘25秒已經上咗我哋嘅 YouTube 嘅 channel， 你可以將呢個 video 發俾佢睇下。甚至乎，如果你哋兩個係面對面嘅話咧，你就開你嘅手提或者喺你嘅 iPad、你嘅電腦就開俾你睇，好簡單。佢睇完之後咧，一定會有感覺，或者佢冇感覺。如果冇感覺咧，就話明或者佢真係未到時間，未到佢嚟改變。不過通常睇咗之後咧，都會有一個好奇嘅話，佢會問下一步，咁呢個究竟係乜嘢？甚至乎我哋舊嘅一個工具，成功嘅密碼，都係一個好好嘅打開對方思維嘅。所以你好好利用我哋系統當中嘅工具咧，就可以幫到你去講一啲我哋自己講唔出嘅話。我哋通過問一個問題，對方話好，我要嚟俾佢資訊。我哋手中有好多呢啲工具，我哋要學點樣用。佢睇咗之後咧，如果其實我哋之前嗰啲 video 咧，俾咗對方睇咗之後咧，佢其實都係唔明白我哋呢個視頻係講乜嘢嘅。你話有機會有平台幫我改變生活，都唔係好清楚究竟講啲乜嘢。不過如果係表示去想去願意多了解，你可以接落嚟咁樣講一句，我咧就請我非常之尊敬嘅老師嚟同你分享，一定要推崇我哋 video 當中嘅講師。例如我好中意 Kim 新嘅呢幾個 video， 有英文有中文嘅 My Journey， 即係我嘅旅程嘅呢個 video。呢個 video 當中咧係講係將我哋嘅平台嘅價值同埋全世界嘅一個大嘅方向咧夾喺一齊，加埋自己嘅一個創業家好高嘅一個高度嚟講，點解我哋呢個事業嘅概念咧係依家最前衛，你最應該睇嘅一個創業嘅機會。我唔講㗎，我借個口講。不過我喺俾我朋友睇呢個 video 之前咧，我一定會同佢哋簡單嘅推崇下阿 Kim 本身我哋嘅系統嘅嗰個創辦人，佢本身嘅經歷，唔使講晒佢所有嘅嗰個故事嘅。不過簡單講，佢係一個好成功嘅企業家，當初都係其實係打工嘅，不過喺20年間去改變晒佢自己嘅生活，仲幫咗好多人，全世界想有夢想、想改變自己生活嘅人咧，改變佢哋嘅生活。佢依家就係我哋團隊嘅領袖，就係我哋最高嘅領袖，我哋嘅精神領袖。我就係直接同佢學習嘅。你聽下佢點同你分享，究竟點解你要睇下呢個平台？所以一定要有一個適當嘅推崇。你唔好，我俾你睇啊，就俾咗佢。咁對方睇嘅時候咧，就會講呢個邊個嚟㗎？我點解要聽佢講啊？係咪？所以咧，我哋一定要適合嘅推崇。咁其他嘅工具咧，包括我哋喺我哋嘅 USGS 嘅個 official YouTube channel 入邊咧，仲有就係 Step One 就係第一步。我哋 Cantonese 我哋廣東話都有呢4部嘅啲工具係嘛？所以你喺入邊你會揾到有10分鐘嘅一個展示你的事業特別報告呢個就係我哋嘅Samson 同 Yvonne 兩個人一齊做嘅，記得要推崇佢哋。
仲有本身咧就一個係錄咗嘅 OPP 係喺個線上嘅事業嘅招商會，呢個係 Yvonne 做嘅。咁英文咧我哋都有相對嘅英文嘅嗰個 OPP 咧就係 Samson 做嘅。咁呢一啲嘢咧我哋一定要擠喺手邊嘅，就係手提咧或者你做工嘅工具，呢啲唔得話我哋要嘅時候至去揾，呢啲要下載我哋 download 咗之後咧擠喺我哋身邊，隨時都可以攞出嚟嘅。個 link 又係隨時都可以發俾朋友嘅。咁我依家咧自己本身咧用呢個方法咧有好大好大嘅效力。我哋仲有其他嘅系統嘅工具啊，咁例如我哋今日嘅呢個 Zoom 個空中嘅視頻嘅會議啊，咁我哋可以請好多嘅朋友一齊嚟，佢喺全世界邊度都可以嚟一齊聽，究竟呢一個生意係乜嘢？咁當然啦，我哋一定要問過去，如果有一個平台可以改變你嘅生活，可以幫你解決某一個問題，你要唔要？佢話要你就話好，我約你聽日晏晝12點有一個空中嘅一個會議，我哋有幾位好成功嘅人士會同你講一個國際嘅商機，你一定要準時上去聽。我依家就發俾你，咁你發俾佢嘅資料嘅時候，要教佢點樣 set up Zoom 呢啲嘢啦吓。咁呢啲係我哋跟進嘅呢啲工作。咁仲有就係我哋當地嘅嗰啲 OPP， 仲有大型嘅會議啦。梗係可以請埋你嘅常線嘅領袖ABC 會面啦，或者做三方嘅電話會議。好似我依家人喺澳洲，我有啲團隊咧就選擇用呢個方法咧，由我嚟幫佢哋做 ABC 嘅。咁仲有我哋 USGS 嘅系統嘅活動咧，真係好俾力嘅，所以一定要揾機會咧帶埋啲朋友同埋我哋嘅團隊咧入去參加所有嘅系統嘅活動。公司設施大學啦，每3個月一次。仲有啲朋友咧，或者同佢講嘅時候咧，佢哋會問下，咁你哋究竟係咩嘢產品啊？咁公司最近10月嘅時候咧，舊年10月出咗一部新嘅產品介紹嘅影片，係一個我哋嘅細胞優化系統嘅，我覺得做得相當唔錯，大家可以揾下喺上 YouTube 揾下，揾有中文字幕嘅，咁樣就容易俾啲唔明英文嘅朋友可以去了解下我哋究竟咧有啲乜優勢。好啦，差唔多都結束啦。再重複呢一句話，篩選咧其實係一個過程嚟嘅。我哋成個生意咧就一直不斷嘅喺度篩選緊，要揾啱嘅人做啱嘅事。咁一定會有人拒絕你啦，對方拒絕嘅係機會，唔係你，所以唔使日日都覺得，哎呀，揾10個人11個人蝦我，11個人都唔肯入會喎，唔好將結果睇得太重。其實平常心咧，我哋自己知道我哋係喺用心去幫助人，一定會揾到願意接受我哋嘅幫助嘅朋友。我哋做好自己，要相信自己，仲要相信我哋嘅領導，相信我哋嘅團隊，相信我哋嘅系統。其實咧呢個事業咧係非常之簡單嘅，就好似 Chloe 講嘅，而且非常之人性化，不過係非常之專業。所以如果我哋可以咧簡單嘅事重複做，簡單嘅事重複做到最好，將我哋最大嘅人性化帶出嚟，俾人哋覺得我哋呢個事唔係喺度賣產品，唔係想喺佢嘅身上得到乜嘢，係其實想幫助佢嘅生活過得更好。咁你做得好專業嘅時候，可以將我哋每一日嘅心情帶入呢個事業，我哋一定可以成為雙轉、3轉，甚至乎係即係再高嘅級都可能。因為呢個係一個心態，做鑽石唔係單係業績，係由心態開始。好啦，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我準備嘅資料咧就係咁多。希望大家今日喺我呢個簡單嘅分享當中咧，有聽到一些你哋覺得幫到你哋嘅。咁我依家咧人喺墨爾本，都差唔多係晚上嘅時候啦，非常之感恩系統俾我一個機會咧，同大家分享。咁今日咧就喺度同大家講一聲，一齊加油！啱啱加入嘅朋友咧，一定有對自己、對系統、對團隊有信心，一定可以成功。OK， 我哋喺高峰見，拜拜。